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馬師傅低成本博彩手記。琴晚谷草賽事咧，可唔可以叫做吹冷風呢？其實各場嗰啲大熱門表現咧就認真麻麻，咁基本上咧係去到尾場嗰隻雙影紅咧，先至跑到入頭兩名，咁甚至贏埋。咁啊，但係前面啲大熱門咧都走樣得幾緊要。咁啊，喺講一講呢個現象之前咧，咁啊先總結一下自己嗰個心水表現先啦。咁啊，賽前咧就擺低咗一條嘅心水片，咁啊推介第四場嗰隻進城區，咁啊立心咧想嘗試賭下啲前置馬啦。咁啊方向就冇錯嘅，不過揀馬方面咧就有少少計唔到。咁啊進城區咧，我覺得14倍咧呢個賠率我覺得值博嘅，尤其是琴晚個場地咧都偏乾快啊，咁啊啲時間做得都比較快，咁我覺得佢都有嘢會賺到。咁但係呢隻馬可能就真係嗰個狀態即係未起晒啦，又或者配合唔到告東尼成手馬出擊，因為你睇琴晚告東尼嗰陣咧就應該實有馬去㗎啦，咁但係就唔係呢個進城區啦。咁但係咧馬師傅雖然呢場賽事唔中，咁但係我相信賽後嘅焦點咧就唔會落喺馬師傅身上嘅，咁一定係落喺我哋嘅冠軍騎師潘頓身上。嗱，入直路咧呢隻盈妙星嗰個跑法咧就真係相當之礙眼。咁我就跟翻自己初步心水咧，就係買咗條鐵角嘅，咁啊就係進城區啦、盈妙星啦，同埋嗰隻客家之光。咁呢隻盈妙星入直路唔攞外邊嘅空位，轉移走去捐馬林。咁啊賽後競賽小組有冇問話咧？有問嘅。咁啊問下佢喺300米嗰個跑法。咁啊佢又話點解要移入去內側咧？因為覺得咧君智勝咧就慢慢會移過去暴風雷嘅外邊，咁啊所以嗰個位會消失喎。咁啊，大家信唔信呢？咁啊，呢個咧就大家自己心裏有數啦。咁啊，你信唔信？我信唔信唔緊要嘅。競賽小組話信，咁我只能夠講咯。喺香港賭馬咧，個遊戲規則你就係要計埋呢啲嘢㗎啦。畢竟賽馬咧就唔係好似喺一個跑步比賽咁樣，大家跑一條100米直線咁樣，而係你入直路又要考啲騎師攞位甚至又要考啲練馬師會唔會攞隻馬出嚟減分啊？冇賠率又會唔會唔去啊？咁所以太多嘢計啦。咁我只能夠講。有時候你只能夠接受賽馬就係有呢一啲咁嘅情況喺度咯。咁如果開唔開嘅話咧，你賭馬就會賭得好辛苦噶啦。所以我都係今季嗰個策略咧，潘頓啲馬最多咪拖翻住咯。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攞我哋冠軍騎師啲馬咧攞嚟做重心，甚至攞嚟做膽。有陣時咧都會令到自己個心硬住啊。咁嗱，琴晚咧就真係好彩嘅。咁我賽前咧都係同會員朋友講咧，咁賭3場嘅啫，第2、第4同埋第5場，咁好彩啦！第2場又係今季嘅愛將樂仔咧，咁順利維港激流，咁幫馬師傅中到100蚊 win 200蚊 pace，咁基本上就笑住咁玩㗎啦。咁去到後邊咧，因為全晚啲熱門表現都唔係太好咧，第5場咁其實 keep 住都有一啲嘅觀眾朋友問我隻哥倫布仲跟唔跟？跟我就一定再跟嘅，但係你個賠率咧就已經冇咗我第一次推介俾大家時候嗰個咁直播。咁琴晚就都係恰如其分咯，又唔係話跑得好差，但係又冇想象中咁好咁嘅情況。咁呢啲馬我覺得喺4班就實有用嘅，咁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再用得着呢隻馬幫自己贏到錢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馬師傅呢個講馬平台嘅，咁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成為馬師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會員，分享馬師傅嘅賽馬筆記。今次咧拍片咧難度高啊，點解咧？因為其實有好多匹馬咧，曾經馬師傅都推介過嘅，即係包括之前曾經介紹過呢啲雙星報喜啦，今次又跑啦。又例如喺第7場，之前推介過嗰啲閃耀星河啦，又跑啦。馬師傅咧就好少咁環保咧，就同一隻馬介紹2次嘅，就算第2次我繼續賭繼續跟都好咧，我都未必會再介紹1次，因為咧我想盡量逼自己去發掘下啲值得投注嘅馬。今次我揀咗邊場賽事同大家玩下咧？咁我最後就揀咗第5場啦。呢場4班1400米，望翻自己個跟進馬 list 入邊嗰本馬簿咧，就發覺呢一組馬咧都有唔少馬近期其實係做咗功課嘅。今場賽事係一組4班1400米，再加上3T 有多寶嘅情況底下擺頭關，會唔會有機會有啲冷味咧？咁所以就揀咗呢場賽事同大家做個分析。首先咧我都唔賣關子啦。呢一場咧我有啲馬今場賽事就唔賭噶啦。咁點解咧？例如進路星進路星咧上次我推介俾大家，最後我就中咗條4連環啦。勤得天下同埋進路星。但係嗰場賽事我覺得個水準咧就麻麻地。線路萬里咧，我覺得佢喺4班都唔係一隻好高嘅馬。但係會上到名啦。而後邊嗰啲
非凡時刻啊，其實都係偏水嘅。咁嗰一日隻進路星咧就有少少天時地利人和，入直路內欄有條私家路俾咗佢。而嗰日1月11號咧，我如果賽後 mark 翻咧，都係會 mark 啲走外碟蝕咗形勢，因為嗰日都比較利內碟前置咧。咁啊，我會 mark 嗰啲後上馬。咁所以咧，進路星咧今次雖然佢再抽到個一檔，咁但係冷門要完咧，今次我又挑剔啲啦，咁我就唔要佢。咁我反而咧想要翻一隻之前跟過嘅前置馬，咁我想要呢隻5號榮利雙收，攞呢隻馬行頭啊！今次呢條片咧會推介連贏位置 Q，我會攞膽嘅，咁啊直接攞呢隻榮利雙收。咁啊點解攞呢隻榮利雙收咧？嗱，首先呢隻馬咧其實係一隻比較均速死步頭嘅馬，我就好唔中意咧。其實近期啲騎師咧，即係班德禮或者艾杜拿咧，嘗試攞呢隻馬嚟追馬。即係點解咧？即係你如果擺喺啲4、5位咧，呢隻馬唔係嗰啲入直路突然間會展現到爆發力嗰類馬嚟嘅。好啦，咁所以上次3、4、6咧，基本上你睇沿途走位咧，就已經註定咗呢隻馬輸㗎啦。因為呢隻馬唔係好識過馬嘅。咁啊嗰一日咧，其實早段幸運福星擺頭，跟住然後活力精神，咁啊喺外檔都可以攝到埋嚟嗰晚谷草嘅賽事，我就冇諗過呢隻榮利雙收咧，竟然抽住個6檔，早段係咁被動捉後。咁啊，甚至沿途走外碟入直路，竟然諗住過馬，哇！我覺得咧，班德禮嗰晚咧就真係發揮得相當之差。咁啊，所以呢隻馬咧我就 mark 低咗。咁其實呢隻馬咧，我估好多次點解會有人賭？咁啊，就係108嗰場賽事。咁你望翻佢同一生好彩，咁啊個距離頭馬，咁啊犯個距離咧就係1有1/4馬位，而喺佢身邊嘅係火悟空、大千紅心。咁啊之後試過2次增程。但係都交唔到表現，咁我覺得呢隻馬咧就真係用翻一個前置，我講嘅前置咧唔係擺喺4、5位嗰啲前置，即係盡量擺1、2位，即係可以放嘅就直頭放。咁啊嗱，尤其是佢近期嗰課集咧，我就覺得更加強化咗我呢個嘅想法嘅。咁啊1月26號嘅時候咧，呢匹馬咧就試咗課集，咁今次咧就第一次咧戴咗個面罩啦。我都好少喺呢啲片入邊咧同大家睇試集嘅。咁但係呢隻馬，我覺得嗰場賽事咧就真係擁住咁去喎。嗱，好啦，咁啊我哋睇一睇呢組試集啊。咁啊外邊藍色衫，咁啊深啡色、深綠色。外呢個湖水綠色衫、灰色袖。咁啊戴住個眼罩之後咧，大家見唔見到啊？嗱，隻馬呢啲步咧彈下咁樣啦。咁你見到其實好聚手嘅。咁啊騎師咧就一路都要俾啲力捉實呢隻馬。咁我覺得隻馬咧係真係有一種咧新鮮感啦。咁我認同佢嗰個馬會嗰個 comment 咧新鮮感，而且隻馬係好願意主動咁樣去嘅。咁啊嗱，希望今轉咧戴咗呢個眼罩可以幫一幫到呢隻馬，同埋今場賽事如果唔多馬搶，又或者如果呢隻馬早段出閘快嘅話，我希望騎師真係將佢擺前面，唔好介意望空走。呢隻馬咧唔係嗰啲咬住個靚位入直路同人鬥爆一段嘅馬嚟。咁啊呢場當然啦，你話同組對手唔係話好強啫，密送嗰啲。咁但係你睇下隻馬，話個韌勢喺度。我覺得呢隻馬咧就真係喺前面均速咧，要跑順個步穩啊，先至會跑得好嘅馬。咁啊嗱，臨尾鬆多2步，隻馬咧越跑越有嘅，越飆越有嘅。咁我覺得呢一隻榮利雙收啊，呢一課集最後就收姜，咁啊輕鬆贏咗翻嚟。嗱，你可以望埋個餘勢咧，過咗終點之後咧，呢隻馬冇散到嘅，仍然 keep 到嘅。咁所以我覺得呢隻榮利雙收咧，今場賽事翻嚟填草，縮翻落去跑1400米。嗱，希望今次班德禮做出好戲啦。咁啊，琴晚贏嗰隻有愛心得贏得咁精彩，咁啊呢一隻可唔可以都幫阿希斯咧交代下？因為呢隻馬其實都季內都多人跟啊，亦都試過賭錢場唔場有飛，咁但係一路都交唔到表現。咁睇下今次呢隻榮利雙收表現如何啦。嗱，咁既然我攞得隻前置馬咧，咁我就想攞2隻前置，攞2隻後上。咁啊，如果你講前置馬咧，我都幾欣賞阿希威森騎呢隻馬嗰個決心嘅，就係龍城強將。嗱，呢隻馬咧167 11月9號嗰日咧，我就 mark 咗佢蝕咗少少嗰個形勢啊。咁啊，佢係早走自己放咗出嚟嗰隻馬，入直路踩住個內欄嘅。咁啊嗰日我覺得個內欄咧就唔係話好有利嘅。咁啊呢隻龍城強將，除咗呢場走住個不利路段之外，咁啊例如069，咁啊佢附近嘅對手咧，咁啊大千紅心啊，咁啊都係一啲有用嘅馬啦。咁啊去到近期338，咁啊臨場飛數亦都強。咁我估呢組就係大家而家講嘅強組啦。咁啊競進跨境駿馬贏咗啦，機械之星增程都繼續上到名。
咁啊，久久維根你撇除潘頓啱啱嗰場發揮得唔好咧，咁其實呢隻馬近期喺4班枕住個水準都係 O K 嘅。咁而呢隻星神千歲咁啊，啱啱亦都能夠上到名。咁所以如果呢一組講前瞻即係翻到嚟嗰啲馬咧，咁啊其實呢隻龍城強將咧就真係跑得唔錯喎。嗰日前瞻馬嚟講，嗰啲自由心都係散晒嘅。咁但係呢隻馬控制住個步速咧，自己又頂到翻嚟。咁所以如果你話前瞻馬咧，我就攞4-5-1對。咁啊嗱，馬師傅呢條片咧都盡量想講下啲自己hold住嘅一啲半冷馬啦。咁有隻馬咧，其實就係自己同自己啲會員朋友咧都一路有望下嘅。咁啊呢隻逍遙騎士，咁啊特別想同大家睇，337喎。頭先馬師傅你唔係話呢組馬好水或者唔係好叻嘅咩？咁啊嗱，如果賺形勢嗰啲馬，咁啊你梗係水啦。即係例如進路星啊、線路萬里啊，我覺得就賺咗啲形勢嘅，即係唔會話好叻先啦。咁但係大家就可以試下睇下啲蝕咗形勢嘅馬。咁我哋想睇邊隻咧？係咪睇紅磚戰士咧？唔係，睇逍遙騎士。咁啊呢隻無偉傑嘅馬匹。好嗱，一起步嗱最外檔咁啊，你見到其實就唔係話太慢嘅，但係抽住個大外檔咁啊淺藍色、深藍色衫咁啊，中間有粒白色星星。而家馬師傅箭咗指住最外碟4號就係嗰隻逍遙騎士。咁啊嗱，上場賽事冇辦法啦，嗰個檔位實在太曳，其實隻馬就一啲都唔慢啊。但係咧，你發覺全程而家你拉翻個巡邏影片睇咧，哇，一路都揾唔到遮擋。全程走住個6-7碟望空，咁啊即將就轉彎喎，終於就攝到一個所謂望空位置，但係你望一望轉呢個彎，哇全程4碟啊，咁啊要蝕嘅嘢基本上你都可以話係蝕晒㗎啦，咁啊就睇下隻馬入直路咧有冇啲走勢出到嚟啦，咁啊反而呢場賽事你話追得好嗰啲安泰咧，沿途都真係有遮擋又唔使蝕位，咁呢隻馬我覺得上場賽事喺個發揮上面就蝕晒㗎啦。咁而當日嘅頭馬就係而家坐住個 box 嗰隻進路星入直路慳埋個位，咁啊線路萬里咧亦都係前置馬，咁啊而家抽出中檔。好啦，咁我哋而家一齊望一望呢隻逍遙騎士最外碟。咁啊你見到騎師打落去反手邊嗱，其實隻馬有啲反應嘅，但係嗰場賽事唔係一組咁容易追嘅場合。有啲咩馬追得好咧？一隻證明晒喺4班都超超地嘅安泰。安泰呢隻馬就好特別嘅。嗱，你擺3班咧就唔使搞噶啦，尋晚就已經即刻又短直路又搞唔掂，咁啊縮程亦都唔掂。咁但係如果你話呢隻安泰講田草4班嘅1400米咧，佢就係一隻好高水準，而呢一組馬冇乜馬識追嘅。好啦，咁臨尾你睇翻最後嗰個末段時間啦，咁啊逍遙騎士咧又唔係話交到一個非常之犀利，即係好養眼嘅，咁啊開咗個23秒45嘅末段出嚟。咁但係你記住呢隻馬係全程走咗外碟，蝕晒腳程喎。咁其實同組快過佢嘅，即係臨尾交到個末段出嚟，分別就有安泰。咁啊，甚至你再數落去咧，可能就係線路萬里。線路萬里都慢過佢，近得啲啊，競盡天下咯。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逍遙騎士咧，雖然上場賽事就即係唔算話特別吸睛啦，不過我近期去到季中好多次同大家講揀馬咧，就要嘗試。有啲馬未有表現或者未明確走光之前咧，就已經要 hold 定先㗎啦。咁啊，就希望食到頭啖湯。咁呢隻逍遙騎士今年再抽翻住個2檔。咁啊，如果以上賽事嘅速度咧，我覺得佢有條件咬到個靚位嘅。咁啊，麥明堅咧，咁啊都證明咗佢就唔係潘大衛之流啦。咁啊，呢一個愛爾蘭嘅後生仔咧，絕對係有能力喺香港咧交到表現嘅。咁所以呢隻逍遙騎士咧，今場賽事大家記得密切留意住。咁啊，最後講多隻咯喎。12號林寶精神啊！嗱呢隻馬咧我就唔打算播片啦，不過咧首先轉咗做周俊樂騎，咁馬師傅係咪因為季內即係賭周俊樂啲馬賭得好順心，所以係咪都揀咗佢咧？一嚟啦，二嚟咧呢隻馬其實近咗幾場賽事咧啲發揮都係好求其嘅啫。嗱上場賽事1月7號呢一日咧就係慢步速嘅，頭段28秒99啊，差唔多接近29秒，呢啲賽事完全冇得追嘅。咁所以嗰組馬臨尾就係林寶精神。潘頓入直路冇得追嘅場合，點會認真騎啊？呢個6個馬位咧，基本上你可以當係誇大咗嘅。咁而賽後，潘頓都話啦隻馬冇咩好解釋啦。咁啊就係早段、中段個步速都好慢，咁所以隻馬又搶口入直路咪追唔到咯。咁所以入直路潘頓咧其實冇乜點樣騎，好快就已經收咗手㗎啦。咁啊再之前例如278，咁啊嗰日就希威森嘅。咁啊呢一組咧佢就臨尾同嗰隻精算激流一齊識得追上嚟。咁精算激流係一隻點樣嘅馬咧？就係近期喺田草千四都叫有形勢識得追嘅馬。
咁所以咧林寶精神咧，我冇話稱到佢好高，不過起碼佢喺季內一隻識贏馬嘅馬。咁而且我覺得呢隻馬縮翻落嚟1,400咧，有可能就係考慮到近期跑1里咧，隻馬都冇辦法灌注到尾嗰個表現，咁啊不如試下縮情俾少少新鮮感佢啦，或者所謂縮情賺少少級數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林寶精神咧，今日賽事擺阿周俊樂上去，咁我見到周俊樂咁啊，大家見啦，今季冇咗容天鵬之後咧，咁啊樂仔係好勤力嘅，咁啊周圍拍馬頭。個馬房嘅馬咧都交到啲表現，連琴晚嗰隻維港激流啊，咁啊伍鵬志都叫冷門合作咧，都交到1 win。咁呢一隻廖康銘同埋周俊樂一定唔多合作啦。咁我相信周俊樂如果從正常角度諗，咁啊你要埋堆，你要拍馬頭都要交到表現噶嘛。呢隻林寶精神啊，可唔可以靠周俊樂近期後上馬嗰啲拼勁幫到佢多少少咧？咁所以我自己會擺埋呢個林寶精神咯。咁所以嗱，今次呢條片咧，我就希望攞馬行頭啊！咁我就攞呢隻榮利雙收，咁啊榮利雙收，打錯字喎，唔係勞利雙收啊，榮利雙收，咁啊攞佢哋行頭做膽啊！咁啊希望呢隻馬今次咧就可以採取一個主動嘅跑法。咁啊龍城強將，我尊重佢季內嘅賽績同埋狀態，呢隻馬亦都用得唔多，咁所以我都擺埋佢。前置馬就攞呢兩隻，咁啊至於後上馬咧就想搏兩隻咧，有少少近期俾人感覺回落，但係我覺得只係個形勢唔就，同埋一隻上場賽蝕盡形勢，隻馬開始初起嘅，一隻就係林寶精神，另外一隻就係逍遙騎士。咁啊，今次呢條心水篇同大家就傾住咁多先，咁啊最後祝大家星期日贏多啲，拜拜。